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如一 YouTube， 有你哋嘅支持，我哋先至可以走得更遠。相信大家咧都會睇過佢嘅電視劇啦，聽過佢嘅歌啦，或者買過佢嘅唱片啦。蟲蟲姐姐為我哋帶嚟咧好多經典嘅回憶劇喺呢度公佈嘅。蟲蟲會喺明年嘅2月28號喺伊利沙伯體育館做佢香港嘅個唱陳松伶演唱會。多謝陳太，我要攬下先。呢個真係好重要嘅一個時刻。其實真係好多謝陳太今次咧係承包呢一次嘅演唱會。會有好多好新嘅元素，但係我哋係帶住以前嘅回憶會一齊翻嚟。因為咧，好似我哋食蘋果或者食咩咁樣啦，即係好食嘅嘢啦，食下即係可能都會覺得冇味道。不過如果回憶嘅話咧，我哋係會越得係越有味道，係咪啊？喺呢度咧，我識咗大家真係好耐。每次見到嘅我哋一啲好熟悉嘅面孔嘅時候咧，係好感動啊！咁呢個咧我就今次我哋帶咗。我哋今次好有誠意，係帶咗我哋嘅新歌啦。咁呢個新歌呢，唔淨止係我自己一個嘅歷程，仲要係其實都係大家嘅一個嘅故事。呢個可以 imply 到呢係每個人嘅心中。好襯啊！你喺中間。大家。我中間。早晨。早晨。今次好開心啦，可以即係參與蟲蟲姐姐嘅演唱會啦，同埋呢首新歌啦，都係多謝陳太俾我呢個機會。好多謝你哋啊，寫咗首咁好嘅歌。唔係因為呢次係第一次喺香港做音樂監製啦，即係做演唱會嘅音樂監製。Music director。係啦，MD，所以都緊張嘅其實。係啊，我同你一樣緊張啊。點解會緊張嘅？我梗係啦，因為我想要一個耳目一新嘅嘛，因為大家記得嘅可能係烏卒卒啊、天涯歌女啊嘅蟲蟲姐姐，咁但係其實已經我哋不知不覺已經認識咗咧接近40年㗎啦，係啊，真係接近咁40年其實咧有好大嘅蛻變，即係每個人都會有改變。唔好話啦，3年一個變，5年一個變，跟住10年就好多變啊！你啊變個咪都變咗啦，咁咧即係呢個我覺得。有個新嘅，好 OK，咁樣啦，我哋都唔使有咪啦，即係咁 close 嘅一個 area， 同埋我好中意今日嘅我哋一次嘅一個 meeting， 即係一次嘅一個聚會，即係好似同家人一齊一個聚會咁樣，因為就Hello， 蟲蟲姐姐好耐冇見啦！好耐冇見。啱啱自己睇咗有冇睇 MV 個首播啊？呢個 MV 我就係睇第2次啦，所以咧我有幾個鏡頭咧，一睇咧係真係忍唔住嘅，即係我仲未係習慣，即係一睇我就真係忍唔住。我嘅姐姐喺度，佢係第一次睇嘅，佢都即刻上頭啊，即刻都喊啊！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唔淨止係我自己嘅歌，呢個咧講到個心路歷程咧，其實咧更加多咧。其實呢一個嘅心路歷程咧，係更加多咧，係我哋每一個人嘅經歷。其實我哋有過去咧，呢個係好事嚟嘅，因為有以前嘅歷練咧，先可以做到我哋對將來嘅一個助力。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香港人嘅精神咯，即係我哋係可以做到好多嘢，但係可能咧我哋全部都擺喺心入邊。咁但係我哋將呢個嘅宇宙啊，或者能量咧，即係大家一齊放出嚟咧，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好香港嘅精神。因為我會好開心，可以有呢個嘅力量。而今次咧，我嘅最大嘅助力係陳太，即係佢呢個我唔使講啦，即係係好大嘅恩人啦，同埋咧係俾我好多嘅指引咯。咁我哋先至有呢個希望，就係可以喺伊利沙伯體育館，我哋今次咧做一個嘅即係我哋嘅演出，我哋呢個演出，而呢個咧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好正能量，好開心。我哋又可以回味我哋過去，但係我哋亦都會展望將來。仲有一個新嘅蟲蟲姐姐，大家開心。邊個位令你最感動？你講嘅歌詞係咪啊？
MV 或者畫面 MV 嘅畫面啊，即係你係嗰個嘅小女孩咧，一個人企住喺度咧，我覺得呢個換咗一個小男孩都係一樣嘅，即係一個小女孩一個小男孩，我哋每個人好似係我哋有好好嘅，我哋有父母有好家庭，但係咧大家我哋都係70後嘅，咁可能佢哋都會好忙，未必有時間會照顧到我哋。嗰陣時我哋大家都係一個起飛嘅香港啊嘛。好，有人 call 我。好，跟住呢個唔聽，呢個緊要啲。咁即係我哋嗰陣時起飛嘅香港，咁即係每個家庭可能都會好忙，即係未必咧會照顧到小朋友，所以我哋個個都係好孤身上路嘅。其實好老實講，不過好嘅歌詞入邊咧，亦都係講到啦，幸好有愛的幸運。咁呢個就係咧，係呢個幸運就好似好多嘅手掌咧去推住我哋咁樣，友情啦。我哋嘅長輩嘅愛啦，咁仲有好多嘅愛情啦，有愛情啦，咁呢啲都係咧可以推住我哋再去行前，所以咧之後就唔會再係孤身啦。咁呢個就我哋想帶出嚟嘅一個 message 咯，即係喺我哋嘅演唱會入邊，我哋就係想話俾你聽，我係帶住愛翻嚟嘅，帶住愛翻嚟嘅。咁呢個愛咧係我亦都會成為你哋嘅一個愛，即係好似陳太啊、Simon 啊，或者我哋嘅合作嘅單位啊，都係我哋嘅翅膀。咁我既然有翅膀，我都成為人哋嘅翅膀咯。而家唱呢首歌仲會唔會喊？我話俾你知，我喊完1個月㗎啦，我喊咗1個月先㗎。因為我知道咧，我一入錄音室咧，我一定係忍唔住嘅，即係我一個比較能夠共情同埋比較好感性嘅人。咁聽咗呢隻歌，同阿少琪傾完偈，其實同少琪傾偈咧，我都已經好即係要講俾佢聽啊一啲嘅事情。其實我同佢好熟，不過佢想咧再挖深一啲嘅我最 deep down 嘅一啲嘅感覺啦。咁同佢傾咧，我話我同你電話傾啦，我已經好攰啦，咁傾到我唔想傾啦，我唔可以㗎啦。跟住之後咧就收咗線啦，跟住就再20條 message send 俾佢，20條 message， 每條 message 都係60秒咁樣嗰啲咧。佢話我聽完呢啲 message 都已經成個鐘啦。咁但係佢就會所以即係會有呢個歌詞出嚟啦，因為佢好再將我一啲嘅更深嘅感受去同大家講俾大家聽。咁喺錄音室係咪唱到即係喊到難以平復嘅一段？係好，跟住收到佢歌詞之後咧，我都忍唔住啦。咁我就同阿 Florence 講，即係同阿陳太講1個月之後先至錄啦。咁就我嗰1個月咧，我就真係每次聽我都喊。聽到我自己真係唔流眼淚啦，咁先至可以入去錄音室嗰度錄咯。咁呢首歌咧，會唔會到時係開 show 嘅時候咧，就要擺到最後先？如果咪前面一唱就玩。你點解咁叻嘅？你點解咁叻嘅？我聽你歌聽得多啊嘛。係啊，咁唔同你講住，你太叻啦，咁乜都劇透啊咁。係啊。冇俾老公聽過，有冇咩意見？中意到不得了啦！你唔好睇佢真係好冷酷無情咁樣，即係個樣好鬼酷咁樣。佢一聽佢真係朋友親友係真係唔一樣，即係做出嚟嘅嘢係用心嘅嚇，用心用感情，真係用愛。呢個成個咁去包裝，我哋係真係一個好大個愛嘅能量咯。呢個哇真係為咗個演唱會咧，自己準備咗啲乜嘢？見到你反應到影你，大家都係關注呢樣嘢係咪啊？等我喐幾下先，喐幾下先咁樣嘅。我咧就係好多歌手下，或者佢哋已經開咗好多場演唱會嘅歌手嘅，真係即係我都好羨慕。即係喺佢哋嚟講，佢哋真係得心應手啦，真係好容易啦。我啊梗係難啦，我又第一我貪食，今日嘅菜單全部我最中意食㗎咁啊我又貪食，又即係比較懶咁啊，但係好彩即係我先生，即係佢係真係好魔鬼㗎佢真係好無情咁樣咧，一定要你知唔知？你即係咧係2個月之後你就要演唱會㗎啦咁樣。你呢個我話俾你知，我揸正牌㗎。我揸正牌，因為陳太5號司令。
我而家揸正牌㗎啦，你係要做呢個深蹲50下，跟住之後咧練腰50下咁樣，一日要做500下動作咁樣。500下，唔係50個動作，唔係500個動作，係500下。500下，即係每個動作，係啊，你一定要做咁樣，唔做跟住之後咧，跟住你唔可以飲呢啲，唔可以食嗰啲咁樣，即係係你係咯，提你嗰啲姿勢嗰啲嘅。係㗎，佢會㗎，佢陪住你嘅。佢會陪住我嘅，佢所以一齊做嘅。佢都一齊做嘅。你應該要睇下我哋兩個，其實都有拍一啲視頻咧，真係咧係佢同我一齊，因為呢啲魔鬼嘅記錄咧係唔可以唔記錄嘅。咁我以後即係有嘅證據咧，即係可以。有冇諗過放棄啊？梗係唔可以放棄咯！我哋香港人唔會放棄嘅，所有嘢我哋一定要做到最好嘅。有冇同員工講話唔得，可唔可以儲另外一日？有啲人咧會儲噶嘛。我會黑面嘅，我會少少黑面嘅啫，即係射啲眼咁樣射下佢。咁但係我都知大家都係為咗我好，咁所以咧嗱，其他歌手咧佢哋真係好得心應手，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就真係咧，我要從70個 kilo 咧真係變為我而家咁樣咯。我真係從70個 kilo 嘅，大家真係唔可以想像。70 kilo 到而家我56嘅咋，我仲有5個 kilo 要減啊！係啊，咁啊好彩我仲有與神嘅營養師April， 佢真係好俾好多 suggestion 俾我啦，食咩咧就唔會肥㗎啦，你可以乜都食，咁但係咧食一啲比較健康啲嘢啦，咁你可以就keep 得好啲咁樣，又飽，所以我哋一定要食飽瘦。即係我哋唔可以餓住瘦。你自己有冇心魔㗎？即係譬如話，可能都會飲下汽水啊、甜嘢嗰啲咧，但係哎呀，真係好彩啫喎！我啲 cheat meal 咧真係冇汽水喎，我唔中意飲汽水咁啊，但係我中意飲另外啲嘢咧。cheat meal 有啲咩食？我 cheat meal 多咯，我有陣時都食炸雞啦，即係淨係 cheat meal 嗰餐咯，炸雞啦，跟住燒鵝啦、鵝髀啦咁樣。咁但係整下而家，因為知道辛苦啊嘛，你第二日又有500下喎，咁我梗係想減400下啦，咁所以咧個 cheat meal 都唔可以太過分。你今日做咗未啊？有，你有冇見到我咧？真係冇咁水腫咯，因為朝頭早咧我就點解我要減翻啲時間化妝咧？因為我要拉一拉啊，咁樣即係去一去水腫啊，咁樣先至可以見大家噶嘛。到時會唔會有嘉賓啊？我嘅嘉賓邊個啊？你請嗰啲好朋友咁樣嗰啲。我以為你有咁叻嘅，咁啊有嘅，陳太有冇啊？唔話俾大家聽住，真係一定要留個關子嚇，留個關子。即係跳舞。即係希望我今次希望係可以俾到因為大家好認識我係天涯歌女係咪啊？天涯歌女啦，愉灣趙九州啦，有古裝啦，同埋有烏卒卒啦。我唔可以再請咁叻嘅人喺度啦，全部都劇透啊咁啊，有嘅咁啊，咁好多即係由細到大一齊陪住大嘅歌啦，咁但係都會想俾大家一個耳目一新嘅我自己。其實我真係有好大嘅轉變，咁啊，我由一個好大嘅 I 人啦，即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咩 I 人啊？咁啊，即係係啊，即係好大嘅 I 人啦，即係變為我而家即係flat，即係有少少即係放飛自我咁樣啦。咁啊，我呢個我開心嘅，我覺得人生係應該咁嘅，我哋可以擁抱或者更開心去擁抱我哋嘅將來。咁但係咁開心，會唔會要加長啊？即係大家想延續落去嗰啲咁樣啊？咁啊靠你哋啦，咁啊真係靠大家啦，真係加1、2、3、4、5、6、7咁啊更加好啦。嗰日嘅演唱會喺過新年農曆新年後啊，咁會唔會都農曆新年係冇得即係食嗰啲好味糕啊個年糕啊？唔驚，擺 cheat meal， 擺 cheat meal。我好中意食我奶奶嘅餃子。我奶奶會今次真係咧，為咗我包更多嘅餃子俾我 cheat meal 嗰度食。我奶奶餃子我必知天下無敵第一餃子，佢真係整得好好食㗎，因為佢個仔又中意食，我真係託佢個仔之福啦，即係我又你哋一定有時間有機會真係要試下我奶奶嘅嗰個餃子。商機嚟嘅喎，會場嗰度會擺翻檔。咩啊？
係喎，係喎，可能即係擺個急凍餃子咁。你會唔會人肉即係將阿特奶奶運輸過嚟香港，一邊管理場一邊可以包餃子？包餃子俾你哋食啊！我喺台嗰度就算罷啦咁啊！你幫我揸住先下，我抹一抹。熱情如火，好熱啊！好多燈。OK， 唔該唔該。仲有啲咩啊？我哋可以乜都我唱咗，因為我好中意。會唔會主動請纓話我一定要全程傍住你咁樣？佢啊，佢會啩？我真係唔係好知佢，因為佢而家咧真係忙到啦。好忙。咁我就係見佢啦，即係見得個24小時嘅啫。我就啱啱見完佢24小時。咁啊，即係跟住陳太話小別勝新婚啦，咁啊，你哋真係好開心啦。跟住我話唔得㗎啦，24小時夠㗎啦，因為佢第25個小時係開始管人㗎啦，佢又要管我500下咁樣咧，最好快啲翻去開工。佢可以陪我練歌，雖然大家都姓張宇晨同張度，咁但係梗係靠張宇晨啦。係啊，你同老公 sweet 唱歌好開心喎，大家睇啦。你唔可以再咁聰明㗎啦，你真係聰明豆食得多㗎啦。咁不如聰明多樣嘢啦，有冇話老公有冇話邊首合唱歌一定係平時屋企揾你唱開嗰啲咁樣㗎？嗱，佢最中意咧就係佢好勁嘅，其實佢唱歌好勁嘅，佢一唱歌咧係大家都譬如呢個我哋嘅 sofa 咁樣啦，即係有10個人咁樣7到10個人咁樣啦，佢一拎起咪一唱歌一開口，佢隔離所有嘅人都會即係會有咁嘅反應嘅，即係佢係好奔放嘅。佢因為東北人啦，即係比較奔放一啲咯。似邊個嘅唱歌？似佢咯。即係今次會有嘅，但係佢如果唱你嘅歌咧，通常都係唔通你叫佢唱《天涯歌女》啊？得唔得先？唔知啊，佢總之俾即係我哋嘅親朋好友咁樣，即係都 surprise 下啦。咁啊，留翻關子啦。我呢個要收啦，呢度我哋送出嚟嘅。